보노보보 쉐어링 Hello， 大家好，我係廣東波波，咁好耐都冇嚟做一個開箱啦。今次開箱嘅咧會稍比較多少少嘅，咁都會有好多雜不甩嘅嘢啊，面膜啊，食嘅嘢啊，用嘅嘢啊，或者係body care、skin care 咁樣嘅。咁首先咧就同大家嚟睇下有呢個維達嘅 Chikawaii 佢出嘅一個紙巾啦，係啦，咁超級可愛，俾大家望下。我當時見到忍唔住就立咗翻嚟，但係咧其實我係始終覺得係 ColourFriend 聯名或者出嘅嘢係精緻好多嘅，咁陣間就同大家講個原因㗎啦。咁再嚟會有呢個呢個樂木集佢出嘅浸腳包啦，咁我覺得偏貴嘅，即係115得7包左右，佢係1個禮拜嘅療程啦。咁佢有3款嘅，咁我揀咗呢一款咧，佢係出眾新陳代謝啦、輕盈舒暢啦，同埋深層放鬆嘅。咁如果你中意好似我咁樣成日浸肉啊、浸腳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包其實唔係咁抵用啦。咁出面一啲嘅市集咧，佢可能會有一大包已經可以浸到連續30日都可能係差唔多200零蚊咁樣嘅。不過就冇試過呢一個系列啦，咁就試下佢值唔值得呢個價錢嘅。咁再嚟啦，會有呢個充電線，咁呢個佢就一款3個頭嘅，同埋佢就會有個拉伸嘅你可以收納嘅圈啦。咁首先呢個就係揀咗小新啦，同埋佢有好幾款嘅。咁我揀咗呢個咧就會有齊晒小白啦，跟住小葵啦，跟住同埋呢個 Bilibili 掌門人咁樣嘅，係啦。咁我哋嚟開箱睇下先，同埋佢話適合 iPhone 15系列嘅手機啦，安全快充啦，係啦，有1線3用嘅。咁拉出嚟就佢係扁線嚟嘅，咁然後拉翻過去咧，佢就會縮埋一嚿。但係佢始終都係唔係成條線都可以收納啦，咁所以呢個頭呢個位置咧，真係要小心嘅。最好可能攞個收納包咁樣去將佢擺落去，咁啲線個頭比較唔會揼爛啦。咁再嚟會有 Mop Zen 呢個已經開過嚟檢查過嘅，咁呢個就係防水用嘅手機套啦。咁你見到佢會比較大嚿啲嘅，咁suppose 譬如我呢個 ROG Phone 7唔係 ROG Phone 6咧，佢都可以擺到落去啦。咁佢有講佢個 size 嘅，所以大家可以對比翻佢嗰個大細，咁睇下自己個手機可唔可以擺落去咯。咁然後我哋呢度首先會開出嚟啦，呢度 open 嘅。咁但係咧，我覺得佢有少少。佢呢個位置咧，其實好容易會爛，所以開嗰陣時要小心啦。我哋擺部手機落去，我呢個係有埋個保護套，所以就會再厚身啲嘅。咁然後就可以剔翻實佢。suppose 應該係要拆咗個表面嗰個套先，因為呢個搞到有少少合唔到添，跟住就拆咗個保護套。咁佢呢一邊咧，應該係方便，可能貝殼嗰度有埋嗰啲 screen 啊，可能 Samsung 嗰一啲咧，咁可以擺埋落去。係啦，咁就啱啱好可以吸翻實啦。咁就可以方便，可能去海灘啊、海邊啊，或者你沖涼嗰陣時，你都可以擺喺度。可能隨時你驚有人揾你啊，你都可以用咁樣嘅。咁就不過拎翻出嚟嗰陣時，呢度係好多個印喺度。咁然後佢有附一條繩嘅，我唔知佢呢個係點嘅，直接剪佢。
咁佢就會有條繩啦，可以掛兩邊，掛喺嗰個頭先嗰個套入面啦。佢呢個套點擠呢？感覺佢似係可以掛到嚟呢度嚟，因為佢呢度有個凹位啦，所以我感覺係條繩係咁樣掛住。咁譬如去旅行啊，一啲冰天雪地多雪嘅地方啊，落雪嘅地方都可以用啦。我試過去一啲好高海拔嘅地方咧，然後發覺哇，嗰度你冇保護好你個手機係好容易好快就冇晒電咯。咁同埋長期咁樣樣對部手機都唔好嘅，咁但係方便去一啲極端嘅環境啦。咁跟住就會有兩個係充電嘅。咁佢呢度會有原廠1年保養，200W 嘅 output 啦，同埋會有兩個頭嘅。咁佢有好幾款啦，我揀咗一個咧係橫向嘅，咁就係有企鵝款啦，跟住一個冬天款啦，一個夏天款就係食西瓜嘅。咁係富悲甜有出㗎啦，咁佢呢個牌子出嘅嘢其實都還 OK 嘅，我唔覺得特別好用，但係都尚可。咁佢呢度後面有兩條線啦，佢可以係收納型嘅，咁所以就會方便啲，唔需要另外再打一條線出街，或者驚唔記得帶線咁樣啦。咁再嚟，就算 even 佢本身呢條線壞咗咧，都仲可以插佢呢兩個頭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媽媽款啦，係呢個摩夫聲，個質感都唔錯，好絲滑。咁佢都會配一條充電線，咁係Type C 頭嘅。OK。咁我都擺埋一邊先，咁再嚟會有個 Disney Good For You 嘅 QQ 版啦嘅一個餅盒啦，咁佢入面會有呢個窩夫啦，同埋呢個三文治夾餅曲奇嘅，有呢兩款240g。咁我見因為過咗新年咧，頭先唔小心撞甩咗，跟住我哋嚟開箱睇下先。好難開添。唔怪得知20零蚊就買到返嚟，佢嗰個好難開。希望佢係獨立包裝。好彩係獨立包裝，哇，仲難開。咁順便試下佢個味道先。其實好少啊，佢呢啲獨立包裝。咁又一包有2塊啦，呢個係窩夫，係幾好食嘅。
佢味道好脆或者好香，但係都 OK。呢個就係夾層啦，哇！咁入面呢個應該係唔知咩嚟，可能品呢拿。係一啲比較平價嘅雲呢拿嘅味，但係個餅本身都 OK 嘅，即係呢個咧就會比較鬆軟少少啦，但係咧味道好香好脆咁樣咯。即係你話平平地買翻嚟送俾人都 OK。即係開盒嗰個人會嗌晒咁嘅。OK，嗰個盒我唔收埋，擺起佢做嘢先。咁跟住咧，我哋又喺成品嗰度咧買咗一個鑊鏟啦。咁呢個係台灣手製嘅。咁但係買翻嚟嗰陣時咧，我冇仔細睇啦，諗住佢有呢啲窿窿，應該係俾嗰啲空氣流動得更加快速啦，同埋啲汁唔會一路即係一路刮埋上嚟咁樣啦。咁但係咧，我發覺咧佢呢個邊位咧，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咁其實佢係有少少凹凸凸，我知道佢係手工製嘅，我諗住佢會磨得再平滑少少啦。咁佢稍微有少少擔心咧，始終冇嗰啲膠製嗰啲咧，又唔傷嗰啲塗層，所以呢個咧變咗可能都係一啲嘅以前舊款嗰啲嘅葫蘆罌罉，咁佢會更加好用啦。咁如果用喺一啲有塗層嘅或者嗰啲咩陶鐵鍋嗰啲有塗層嗰啲啦，咁變咗就要小心啲去使用啦。咁另外呢個咧就係呢個湯勺啦。咁呢個咧佢就冇唔平滑嘅問題，係啦，即係都有少少人工製嗰啲嘅痕跡啦，但係都算圓滑嘅，所以我真係諗住呢個應該都會差唔多，跟住買翻嚟嗰陣時冇仔細睇清楚，咁呢個算係我一個 miss 啦。咁但係應該都幾好用嘅。咁同埋佢木製支得嚟咧，佢係好輕身嘅，係啦。咁呢個算係要讚嘅位啦。咁呢兩支都係台灣嗰邊出品嘅，大家都應該會經常見到佢嘅。咁再嚟啦，有都係台灣嘅嘢啦，不如咁我哋有呢個金牌金門嘅一條根啦。咁大家如果去金門旅行咧，都一定會有人 sell 你買呢一個嘢嘅。咁依家香港咧都可以買到啦。咁有幾款啦，我另外都有買佢嘅藥膏同埋呢個滾珠型咯，咁就可以碌碌碌嘅。咁佢大支裝嗰個咧，佢會有5個碌仔啦，咁就係俾你愛嚟擠佢出嚟，跟住佢有個開合掣嘅。咁呢一個咧迷你版就可以方便帶出街去使用啦。咁另外仲有一個係膏狀盒型嘅，咁佢係用擠嘅方式，咁就可以將嗰啲嘅藥膏分量比較好控制咁樣去擠出嚟啦，咁又唔會令到入面嗰啲藥膏咧可能氧化嘅問題啦，令到佢變咗質嘅。咁再嚟就由佢嘅精油貼布啦，咁呢個係薰衣草味嘅，咁同埋佢話係比較低敏少少啦。咁另外佢有一款係薑黃型嘅，薑黃型嗰款咧。同埋呢個溫熱型咧，我覺得如果你係敏感嘅人係唔係太適宜，因為佢嗰個點樣去溫熱咧，佢原來直接就係有個辣椒嘅成分喺度，即係你見到佢有辣椒精油喺度啦，所以你會 feel 到好似熱辣辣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就唔係個個皮膚都啱用嘅。咁我覺得最穩陣都係用翻佢呢個原版紅色包裝咧，包括佢藥膏嗰啲都係啦。咁佢就唔會有呢個辣椒精油喺度，咁佢基本上就係嗰一條根啦，跟住薄荷啦、尤加利啦、薰衣草同埋玫瑰嘅，係啦。咁我覺得都幾好用嘅。如果相對嚟講，佢嗰個藥膏滾輪呢啲咧係會再好用啲。但係如果你係返工嗰陣時或者外出嗰陣時，方便，咁你可以黐一黐呢一個，咁就更加便利少少啦。咁再嚟啦，呢個係冇名嘅卡牌，我見到佢呢個鐵盒，忍唔住落咗手。咁可以開嚟睇下，佢呢個卡牌都幾靚，即係佢有呢個燙金嘅造型喺度，即係比起之前我揀嗰個哈利波特牌，我覺得呢個再用心啲啦。哈利波特牌仲要再貴啲。好，我哋睇下個牌質咧都唔錯，佢係呢個有少少格紋狀，就唔會好滑嘅。係啊，每一幅圖都有唔同。唔錯喎，佢好似每一張唔同嘅喎，佢呢個煙士嗰啲就都唔一樣。咁呢個我覺得幾值得收藏，即係如果你中意冇名嘅話，一般冇名嘅嘢，我覺得佢嘅包括佢個專門店係好貴，同一個吉卜力嗰個差唔多，有時有啲嘢仲貴過吉卜力咯，所以就係啦，會變到令人難以入手。哇！佢連條邊都係鑲金嘅。佢條邊都係金色嘅，哇，勁靚！
喂，呢個冇買錯喎，佢仲要個圖都唔一樣，好有心，唔錯唔錯。呢個喺7就可以買到嘅。咁就嚟有呢個牙膏啦，咁呢個係 Pokemon 嘅牙膏。咁就係支節型啦，我幾中意。以前咧韓國有幾款係噴型嘅，咁佢好方便去撳嗰個份量，同埋你一啲就得啦嘛，唔使以前呢啲舊款呢一啲咧，你又要自己喺度攣啊，用到最後面咁好麻煩。咁佢呢個噴頭型我自己幾中意嘅。咁就係呢個就係小 baby 都可以用嘅細路仔用嘅一款嘅牙膏啦。咁見佢夠迷你啦，咁可以帶出去旅行去使用嘅。咁再嚟有呢個 DHC 佢嘅潤唇膏，咁呢款係有顏色嘅，佢另外一隻咧就係粉紅色噶啦。咁我自己搭配上嚟講，我係用橙色咧係會比較好睇啲。咁見到會有淡淡嘅棕紅色咁樣樣，係啦。咁再嚟啦，依家 Cosmo 第一位嘅卸妝巾都係 COS 啦。之前佢有個係再大隻啲嘅，咁依家出咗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再迷你啲，同埋方便再帶出街或者帶去旅行用。佢會再慳位少少，佢呢度都話咧，你可以另外攞個盒咧去吸實佢啦。佢應該本身都有出呢個盒咧，咁就有個窿仔俾你可以逐張抽出嚟去使用嘅。咁呢款咧佢就係卸眼妝再犀利少少嘅。咁呢款就係日用妝啦，你可能平時淡妝或者真係搽咗防曬，咁用呢包藍色已經好方便，係啦。咁再嚟啦，就會有面膜先嘅，咁都係 Bling Green 嘅。面膜啦，咁佢有分嘅，佢呢個咧就係導入型精華嘅面膜，咁就會貴少少嘅。咁如果你喺出面嗰啲連鎖店或者萬寧嗰啲地方買咧，差唔多百零蚊一盒，但係得3包好似，我睇下先，有5包嘅都 OK。咁平均可能20零蚊一包啦。咁當然我係趁佢買2送1嗰陣時就入手嘅。咁呢個精華面膜咧，佢嗰個膜咧就會再好啲啦，厚身啲啦，會好似啫喱狀咁樣，吸收個導入會再好啲，咁膚型係好明顯嘅。咁呢一款咧就係保濕精華啦，呢個就係舒敏精華啦，修復嘅。咁再嚟係一個夏天啱用啲嘅抗痘去瑕嘅精華面膜啦。咁另外咧，佢呢一款咧就相對上以單價嚟講就會再平啲嘅，佢一盒我記得係10片係啦。咁呢款咧佢就會類似出面嗰啲嘅一般見到嗰啲好薄身啊。一個紙張比較普通少少啦，咁佢就會係都係百零蚊，但係就有10張咁樣樣，咁除翻勻就會係抵啲，但係咧佢嗰個功效上嚟講啦，我自己試用咗之後咧，我覺得功效上嚟講冇太顯著，但係都冇咁肉痛，咁變咗你可能隨時隨地想敷嗰陣時就可以攞佢呢個嚟敷啦。你有時可能重點啊，第二日有啲比較重要嘅場合需要出席啊，咁你就可以揀翻佢呢一款嘅導入精華嘅面膜啦。咁另外呢度咧我就揀咗幾款，呢個係佢濟州茶樹嘅的雪草啦，咁又係去痘收毛孔嘅消炎降紅啦。咁再嚟呢個咧就會再吸油多少少嘅，咁就係淨化毛孔啦，佢有竹炭啦，咁病菇嘅系列啦，咁呢個就係油性嘅瑕疵肌都可以用啦。佢呢度個表面嗰個logo 嗰度寫清楚咧，會再容易方便，特別係啲靚妹啦、靚仔啱啱學去用面膜嗰陣時，唔知邊款啱用，咁呢度咧就寫得好清楚。佢呢個就係油性啊、瑕疵肌啊，咁可以用佢呢一款啦，咁就收細同埋淨化個毛孔啦。咁同埋保濕啦，咁再嚟呢一款本身呢一度咧就有寫明你係生痘痘嗰陣時，你就可以用佢一個啦。咁再嚟呢一個咧就係舒敏鎮靜同埋淨化排毒嘅。咁佢呢個我都唔知係咩植物嚇。咁佢就係敏感肌都可以用啦，即係有時我就好容易發紅啊或者過敏嗰陣時，我就會用呢個敏感肌都可以用嘅面膜啦。另外我記得佢仲有一款係亮白嘅，嗰個好似係有蘿蔔喺上面啦，咁就係提亮嘅。係啦，呢個就會抵用少少，但係效果都冇咁明顯咁樣啦。咁再嚟啦，我哋有呢個Chikawai嘅 hand cream set，唔知好唔好用啊？佢係星空塗裝豆，有乳木果嘅，咁可能全部味都係一樣。你嚟睇一睇。係有唔同味嘅，一個係 blackberry 啦、藍莓啦、apple 啦、蘋果啦，同埋 honey 嘅呢個叫做蜂蜜係啦。咁我哋開呢個藍莓味試下先。我見佢係好迷你一支啦，都好方便帶出街去使用。哇！但係佢呢個膠紙呢個頭太黏頭，唔係咁好用。依家個手指都有少少黐粒咁樣。 我試少少先。
佢係好淡好淡嗰種你知係化學嘅藍莓味，咁就都舒服嘅，聞落都好聞，係清香自即係淡淡地咁樣樣。咁你就唔可以攞去同樂之丹味嗰啲去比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夏天啊，跟住俾小朋友用啊，尤其 Q 啊，跟住細細支啊，跟住要求冇咁高嘅話，其實都可以用佢嘅一款，都幾靚，係啦。咁再嚟咧，放好先，去擺埋一齊。咁再嚟啦，會有呢個。我唔記得呢一啲嘅面膜粉，我好似上一期有拍過，但係又唔係好記得，係啦，咁我就都再介紹多一次啦，因為我用多咗佢幾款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BT 系列嘅，咁但係其實咧大家見佢呢個包裝啦，呢個係 Toriden 啦，呢一個係 Mediheal 啦，咁你見佢個包裝嘅精緻程度，其實都說明咗佢功效上面明唔明顯嘅。咁我將佢每一個款我都有用過嘅，咁呢家有一啲咧未用完，咁就擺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啦。咁首先呢個 BT 咧佢都有藍色啦，同埋綠色嘅。咁另外呢一度咧都有黃色啦、藍色啦、綠色啦。咁作為呢一款咧藍色、綠色我都有用過。咁依家俾大家 show 俾大家睇係黃色同埋粉紅色啦。咁呢個粉紅色就係膠原蛋白啦，然後黃色呢個咧我睇下先。咁呢個就係維他命提亮噶啦。咁再嚟咧，通常綠色或者藍色咧，佢有機會係保濕或者係呢個積雪草嘅，唔係呢個係祛痘痘或者積雪草，講錯咗，係啦。咁藍色嗰款咧就有機會係保濕嚟嘅，但係有時藍色都可能係積雪草，即係 base on 呢幾款嚟睇啦。咁另外呢個咧係 Cisa 呢個就係積雪草啦，呢個就綠色嘅，咁呢個就係保濕噶啦。咁再嚟啦，個功效上咧就顯唔顯著都真係呢個最明顯，跟住呢個次之，呢個就普通。咁我覺得如果你肌膚狀況未到好大問題，但係你又想用面膜單一個方方便便嘅話咧，你問題唔大嘅話咧，你又預算有限，可以揀 BT 呢一款嘅。咁但係我都覺得 BT 呢個敷咗之後，感覺上差唔多好似等同冇敷咁樣，佢係有效果，但係唔明顯。咁可能就即係可能平時敷多啲咁樣樣就比較冇咁肉赤，咁就可以考慮用 BT 啦。咁再嚟咧 Toriden 我覺得呢個 CP 上都 OK 嘅，佢效果都會再明顯啲啦。咁相對上嚟講，如果你都預算有效，但係你想效果明顯少少嘅話咧，咁可以揀翻 Toriden 呢一款啦。咁我覺得都幾有效果嘅，同埋咧佢呢一包佢會講明加幾多水咁樣樣。佢 VT 呢個咧就冇講話加幾多水，因為呢個說明上面得翻嗰啲韓文咧，其實係睇唔明嘅。咁所以就呢個就要上網 check 就會，或者除非你識睇韓文啦，咁可以就咁睇呢個樽。如果你唔識睇韓文，變咗你要上網 check 佢要加幾多水啊等等嘅呢啲咧，比較麻煩少少嘅，係啦。咁再嚟啦。最好用，好明顯，即係敷完一次之後，哇，可以 keep 住起碼幾日甚至一個禮拜嘅，我覺得就係呢個 Mediheal 呢一款啦。咁呢個我覺得就方便一啲，可能你平時都冇咁多時間敷面膜，可能一個禮拜得1-2日時間可以敷嘅，跟住你又想去效果明顯啲嘅，同埋你預算係可以多啲嘅，絕對揀 Mediheal 係會好好多。佢嘅效果好明顯啦，敷完一次就可以 keep 得好耐嘅時間啦，相對上。咁我覺得呢款係好用嘅，但係都係貴嘅，佢差唔多一盒都要。好似都要50-60蚊左右。如果佢你冇呢個特別優惠嘅時候去買嘅話，其實都幾肉赤下。咁可能等有優惠嗰陣時，就建議大家可以去入多少少貨啦。如果唔係嘅話，平時嘅話，我覺得真係會即係會唔捨得用咁樣樣，即係可能臨時臨急啊，第二日真係有一啲比較重要啲嘅事情，你要出去見人嘅，咁先會用呢個 Mediheal 啦。咁平時嚟講咧，我覺得呢個 Toriden 都已經好夠用嚇。咁我自己會比較推薦用呢一個啦，即係相對呢個 CP 值同埋呢個價錢上面同埋效果上面嘅 balance 嚟講，呢個係會好少少嘅。咁係啦，咁但係個效果嚟講，絕對係 Mediheal會再好啲。咁呢個就係我嘅試用嘅心得啦。咁再嚟啦，同大家分享嘅一啲呢個咧，就我喺呢一款我喺澳洲都見買咧係再平啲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有澳洲嘅朋友或者有人去澳洲去玩，可以嗌佢哋幫你帶啦。但係如果自己網上面買，其實都幾抵買嘅，我覺得呢一支。呢個就係佢嘅 Revealing SA Cleanser 啦，咁就係洗面用嘅啦。佢會稍微有少少呢個。即係放一啲你皮膚比較粗糙啊，或者可能有多少少毛孔啊、痘痘啊、粉刺問題嘅話咧，可以揀佢呢一款去做一個洗面啊、清潔咁樣啦。同埋咧，佢就話唔會洗到塊面太乾嘅，咁會放翻一啲可能你有痘痘，但係你又可能敏感之餘，或者你係皮膚比較乾啲嘅人咧，都可以用佢嘅。同埋佢呢個咁大支咧。473ml 咧，都係我自己買都係100零蚊左右。有時我見到網上面可能都80-90蚊都已經有一支咁樣，好抵用啦。咁你可以放你成家一齊去用，都可以用好一排咁樣嘅。跟住嚟呢一個咧就係SA Smoothing Cream 啦。咁佢係會有保濕之餘咧，佢
佢都會幫你卸，即係皮膚有少少可能瑕疵嘅，都可以攞嚟搽佢啦。咁佢就for dry skin 其實都 OK 嘅，即係保濕，跟住再幫你去除一啲嘅皮膚嘅瑕疵啦。譬如我呢度個手咧，我係天生即係有啲人個手有嗰啲雞皮嘛，咁用咗之後咧，其實就會發覺係會比較滑順啲啦。咁同埋嗰啲粒粒咧睇落去會冇咁明顯嘅。咁但係呢個要持之以恆咁去搽啦。咁一盒就有340g嘅。咁再嚟啦，呢個就都係 for 呢個磨平嗰啲皮膚咧，咁好好用嘅。咁另外你如果有色斑啊、曬傷啊，其實都你又未曬傷曬黑啦，曬傷可能都唔啱用，要等佢啲紅降曬之後先可以用佢呢一個。咁就係可以幫你磨翻白你個皮膚啦，咁同埋啲粗糙位都可以幫你去慢慢去除翻嘅。咁呢個就我買咗係比較強力少少同埋正版咁樣嘅。咁然後佢有一款我記得係應該冇記錯係綠色包裝嗰個咧，咁佢就會係溫和型，啱翻一啲你第一次試用或者驚太刺激嘅人，或者你敏感肌，但係你又想去除一啲角質咧，咁可以買佢嗰個溫和版啦。咁佢呢個咧就會大包裝少少嘅，咁佢呢一盒咧方便咗咧，你可以搽喺面或者搽喺身都得，咁兩樣都可以用一盒就可以搞掂啦。咁佢呢個就一盒有90張嘅，係啦，你每日用一張都可以用到3個月左右。咁我差唔多都係沖完涼咁就大約就用1-2張咁樣用，因為我左右手臂都需要再去一啲嘅呢啲嘅雞皮咁樣啦。咁佢係salicylic acid 係2%嘅，咁就唔會話我自己覺得冇咁刺激，因為我用開呢啲咧，有啲幾十泡我都有用過，2泡我覺得係完全可以接受到嘅，係啦。咁再嚟啦，就呢個咧就真係放面部用嘅，就適合少少啦。佢都係2%嘅水楊酸啦，咁適合油性嘅痘肌嘅。咁呢個就會再強力少少，深層清潔啦，同埋溶解啲油脂有粉刺痘痘咁樣嘅。咁佢呢盒咧就有55張，係啦。咁呢個就可以專貨面去使用啦。咁呢一盒咧佢就係for body 或者面都可以用到嘅，咁樣。都好好用，可以推介大家去使用啦。如果有需要嘅，因為以前真係冇乜呢啲嘅產品咧，就係都可以搽一啲嘅醫藥嘅藥膏。但係依家啲後生好幸福，我以前呢幾咁慘啊！咁再嚟啦，我哋有呢個康麗寶嘅一個靈芝蟲草啦，同一個清肝健。咁我知康麗寶個性價比同埋呢個名氣上其實唔太高嘅，純粹因為我有積分可以換領啦，咁我就揀咗嚟啦。咁大概平均翻200零蚊都有個蟲草靈芝，都算係咁啦。咁如果平時有啲蟲草靈芝，起碼都要600幾蚊以上，有啲賣到成千幾蚊一盒咁樣樣。咁呢啲就可以貨俾老人家，你中意成日飲酒食煙嗰啲咧，就可以揀呢個清肝健啦。咁就幫助翻你去解酒啊，去提升翻你嗰個肝臟功能嘅。咁你如果壓力過大啊，或者成長期捱夜啊，好容易攰，其實都可以嘗試一下啦。咁呢個靈芝咧就係免疫功能上去調節啦，特別係可能啲老人家身體再弱一啲嘅，又有氣喘問題啊、氣血不足啊、有失眠啊呢樣嗰樣好多問題嗰啲咧，咁就揀一個蟲草靈芝俾佢咧，咁就幫佢補翻啲氣血，咁就會好好多啦。咁再嚟就係第數廿，咁再嚟咧就係2025，好提高啲，咁喺呢度 ，OK。2025嘅 Starbucks Spring Season Blend 話都係由我一開始開箱到依家都偶然都會幫襯翻佢，因為我自己都始終都係一個櫻花迷。當然嗰一排揀咗好多款之後，跟住依家覺得佢啲 design 好似冇以前咁靚啦，即係可能佢要同以前嗰啲作翻一個對比，佢又唔可以攞翻以前嗰啲 design 啦，所以佢嗰啲杯咧我最近都冇幫襯。咁但係佢呢個春迪一定會有嘅呢個嘅櫻花限定版嘅咖啡粉咧，我都係會時不時去幫襯嘅。舊年好似冇買到，係好似係22年、23年有買啦，跟住今年2025年我再幫襯佢一次啦。咁佢呢個盒都係做翻一個漸變層咧，咁就好靚嘅。咁佢呢個春日限定版咧，相對上係會偏酸少少同埋淡少少啦，冇呢個中度烘焙或者深度烘焙咁即係可能有啲人飲唔慣嘅，咁可以揀佢呢一款去嘗試一下。因為我知日本人佢哋都唔係咁中意啲好濃味或者好辣嘅嘢之類等等啊，咁可能呢一款咧就會比較啱佢哋嗰民族性多啲，都可以啱一啲咧唔係成日飲咖啡啊，中意淡淡地啊、清香啊、果香、酸度多少少嘅人咧，咁就可以揀翻佢呢個 Spring Season Blend 啦。咁再嚟啦，我哋有呢個我又唔記得佢叫咩 Youth Washer 佢嘅洗頭水系列啦。咁依家咧做緊賣1送1啦。咁我係幾中意用佢嘅髮醋嘅。咁依家見到佢有出一個咧係呢個磨砂啦。咁呢一款咧用法咧就同之前一啲外國嘅品牌好多都會有呢一個磨砂啦。咁佢個用法就係你洗頭之前咁就乾手乾頭，咁就落呢個磨砂膏搓一搓，咁大概 keep 5分鐘左右。咁跟住先至洗頭先至去再加翻呢個洗髮水咁樣嘅佢嘅用法。咁呢一支就200ml 左右啦，咁一個禮拜大概用1至2次，呢個係海藻系列嘅，咁就放翻一啲油頭嘅人可以去使用啦。咁再嚟呢一個咧都係佢嘅海藻系列啦，咁佢呢款就係洗髮水嘅，你見佢都係寫 normal to oily hair 啦，咁就放翻一啲容易毛孔閉塞啊，咁同埋油頭嘅人可以去用啦。咁再嚟呢個係佢贈品嚟嘅，咁就係呢個
因為查腋下嘅，咁就貼翻可能24小時嘅分享啦。咁我見依家好多嗰啲所謂嘅止汗劑，其實都唔係注重係止汗嘅，可能係幫你去除翻個煙嘅。因為始終佢哋依家個所謂嘅研究就係話，如果你阻塞啲毛孔去排汗嘅話，其實對你皮膚唔好嘅。咁所以依家盡量嘅做法就係都係俾佢疏通，但係就幫你抑制翻個味道咁樣啦。咁佢呢一支咧都係類似嘅功能嘅。好，咁再嚟揀咗一個 Salon 嘅，佢爛咗，屌，佢個袋已經爛咗，屌，可能因為我執咗呢個 Wacky Marky 呢嚿嘢，所以唔好意思，可惜了。咁佢呢個咧就係有個旅行套裝嘅粉撲啦，咁全部都係一個手指就可以執落去啦。咁個質感都好好嘅。咁呢個又可以上一啲嘅，睇下先，呢個就可以愛嚟上碎粉啦，呢個好迷你嘅一啲嘅尖頭型啦。咁再嚟呢個咧就可以愛嚟上一啲濕粉啦。呢個應該乾濕都可以用嘅，可以上一啲嘅粉餅咁樣。咁再嚟呢一個都係上濕粉嘅。咁呢一個同呢一個比咧，呢個會實淨啲，呢個就會空氣感就係重啲。咁就睇你想上嘅妝係想要重啲啊，定係即係遮瑕度高啲啊，定係清透啲啦。另外佢呢度咧有個係都係俾你調色啊，或者愛嚟筆一啲嘅蒸呢個嘅粉底液啦。同埋咧，依家佢韓系嗰啲好中意直接攞一塊棒就上埋上塊面嗰度，咁就即係可以刮上面上面刮咁樣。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想將佢貼合翻你個皮膚咧，上完之後都係攞翻啲粉撲咧再去印一印咧，咁就會再貼合啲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嘅旅行套裝，唔小心俾我壓爛咗。咁再嚟呢個就係嗰個 Wacky Marky 咧，以前成日想買都買唔到，依家周街都有。咁就係佢嘅上都係上粉底用嘅。呢一個就好似嗰啲畫筆咧，咁就咁佢呢個嗰啲遮瑕度就會再高啲啦，同埋會再貼啲啦，因為佢係嗰啲好密實嘅毛啦，同埋平毛咁樣嘅。咁當大家去畫畫，其實都會稍微理解到佢呢個係呢個頭可以有咩功用咁樣啦。好，咁接住落嚟嘅開箱咧，咁講埋少少嘅 body 上嘅嘢啦。咁呢個都係買 Watcher 佢送嘅一個 gel cream 啦嘅一個保濕嘅 cream 面霜。咁再嚟呢度咧就係 NARS 佢新出嘅呢個係 Light Reflecting Multi Action Treatment Lotion。咁總之就係化妝水啦。咁再嚟呢一個咧就係佢嘅Tone Up SPF 27啦嘅打底霜嚟嘅，應該就會提亮啦，同埋有少少防曬嘅。咁再嚟啦，會有呢一個嘅入浴劑。好，咁我哋呢度有咧好幾款，因為大家有睇開我都知我幾中意浸浴噶啦。咁呢度我哋會有個前康入浴丸啦，咁呢個入浴完之後就會有呢啲嘅公玩具仔，咁就隨機會出現嘅。咁呢個咧就會係有個冰涼感體感入浴嘅，咁就放翻夏天都可以用啦。咁然後呢度有個係柚子，我記得呢個我有開箱過都有用過，都 OK 唔錯啦。咁再嚟呢一款咧就包裝好靚嘅，有啲貓貓啦，咁其實佢係紅茶味嚟嘅，咁同埋佢有 Cisa 喺入面啦，咁都係做一個鎮靜嘅。咁再嚟呢一個係星月夜咩味先？冇講。係啦，冇講。咁都會有帶少少天然精油嘅。咁再嚟呢個係羊咩咩嘅瞓覺系列啦，咁佢有一包係紅色嘅，我印象中。咁呢個係手柑同埋甜橙味啦，再嚟有個限定版呢個應該係聖誕節限定版嚟嘅，咁佢可能會有啲蘋果啊、肉桂味啦，蘋果味嚟嘅。咁再嚟有個金木衰西係啦，金木西都係秋季限定版啦，咁佢係啦都係可以嘗試一下。咁再嚟咧就係失心瘋系列啦，次次一入文具鋪唔係揀書揀到癲，就係揀文具揀到癲啊！咁首先咧有呢個袋，大家望下先。咁呢個都算係文具袋加呢個碌屎袋啦。咁係呢個 Smart Fit 嘅。咁我揀咗佢呢個綠色版，都係得翻最後一個。咁佢呢度後面咧，佢可以你有繩嘅話可以掛條繩啦。佢另外自己分開賣一條繩嘅。咁所以咧我就唔揀嗰一條繩，我自己有其他啲嘅繩就自己扣落去咩都得啦。咁呢度後面就係一個紐扣啦。咁然後入面呢個空間都好足夠，隔層都好多嘅。咁首先呢度呢啲大嘅空間你可以揀一啲A4 紙折紋，咁就放一啲 A5 嘅紙張或者簿，其實都 OK 嘅。咁另外呢度有個網袋啦，然後呢度係好多嘅隔層啦，你可以放筆就應該放唔到嘅，可能放一啲細嘅頭先呢啲嘅係啦，呢報紙啊或者細嘅memo紙啊都可以嘅。咁再嚟呢度就有兩格中 size 啦，咁都好方便，同埋佢質感非常之好，咁同埋佢係黏合型啦，咁你方便咧你孭喺度，或者你當佢愛嚟一個出街嘅袋，其實都可以嘅。
咪多功能合一。咁再嚟啦，有呢一個嘅 Mopusang 佢嘅 card holder 啦，咁我揀咗呢個就係質地鐵咁嘅款嘅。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藍色嘅莎莎 Mopusang 啦，但係嗰個我都好想要，但我覺得呢個特別啲，因為莎莎 Mopusang 成日都有出現嘅。咁就係呢度有個 Chikawai 嘅做美甲用嘅貼紙啦，你或者我哋貼喺個簿仔上面其實都 OK 嘅。咁再嚟有兩盒 Mopusang 嘅面膜紙啦，我見佢兩款好似都有唔同嘅內容，所以兩盒我都買咗翻嚟。咁面膜紙嚟講，我自己都成日消耗得非常之快。咁呢個就大家睇先，紙質係非常之柔軟，覺得幾好啦。跟住有4款嘅，非常之好。咁再嚟呢一包咧，有機會個圖案一樣，但係啲卡啦唔同。大家望一望，格仔啦、貓貓啦，唔同嘅個圖案都唔同嘅。咁就2包。咁再嚟都係 Mopusang 嘅嘢先啦。咁其實係同一個系列嘅，見到。咁呢個就係佢個卡套啦。都可以放一啲比較迷你啲嘅嘢入去嘅，膠剪紙可能先。好，咁佢就係防水膠套嚟嘅。咁再嚟有一個係highlighter 系列，咁我哋可以試一試，攞呢張試啦。咁佢5支都好迷你，然後係有貓爪喺度。好，咁5款都係熒光色啦，有綠色啦、紫色啦、深紫、深藍、粉紅同埋黃色嘅。如果要間有埋字嘅話，我覺得係呢3個啦。呢2個可能間咗喺啲字上面就會睇得冇咁明顯，就係可以我哋間線嘅啫。咁5款都好迷你啦，可以放如果係小朋友咁樣俾佢哋攞去學校用啊，咁畫畫啊，或者你個空間不足啊，攞呢啲迷你嘅都可以，但係唔錯。咁再嚟啦。都係同一個系列嘅一本比較薄嘅 A4 notes 啦，咁佢係格仔狀嘅，個紙質都唔錯。咁再嚟咧，有佢呢個係特價商品嚟嘅，擦一擦開佢先。咁佢呢個話有埋一個淡淡哋嘅花香喺度，我都聞到。OK， 咁呢個就係有唔同嘅貼紙喺度啦。咁可以做 notebook design 嗰陣時可以愛嚟用嘅，我自己都好鍾意做呢啲無聊嘅事。咁再嚟啦，睇下 Mopusang 有冇其他嘢先，好似冇。咁另外一本 notebook 咧，呢一個我覺得佢質感做得非常之好，都特別貴。呢個原本 suppose 應該係 for 佢呢度寫係Acrylic 嘅字啦。咁佢呢個我見佢係 for 一啲係鋼筆啊嗰一種咧，可以愛嚟寫做 notes 或者練習嘅。咁見到佢有少少燙金啦，咁都係太空系啦，同埋佢都係格仔紙嘅。咁紙張嚟講咧，係比 Mopusang 嗰本再滑少少啦。咁同埋佢呢度有一個間線係厚身嘅，真係好似我哋以前嗰啲練字簿咁樣嘅，十分之好。咁再嚟啦，有呢個冇名嘅 Sticky Notes 啦。咁我見佢都好多種類，然後咧。佢有2款嘅，另外一款係比較冇咁繽紛顏色嘅，會再淡少少。咁睇你自己鍾意邊一種類咯。咁我揀冇名呢一款，最主要佢比較多唔同種類咧，你可以將佢分去分得多少少啦。同埋即係如果你黐咗上喺啲簿仔嗰度，你見到成排都係冇名，其實個心情都幾好。係咁，跟住有呢一個工具後面再講，呢度係一啲嘅貼紙啦。呢個係1 million 嘅 Bank of England 俾一張你有錢啦，做有錢佬。咁呢個就係佢嘅bookmark 啦，都係書籤啦。
咁再嚟咧，呢度都會有另外一款嘅書籤咧，係 Moon and Stars 嘅。咁呢款咧，我睇中佢係因為我都有做一啲塔羅相關嘅學習啦，咁樣咁我將呢啲放喺嗰啲 notes 上面，會更加有 feel。拆開嚟睇睇先，咁佢就會有一個大嘅一個月亮啦，然後有3個細星星咁樣嘅，係啦。其實佢應該係咁樣寫喺度。唔緊要啦，就咁啦。咁再嚟有一啲嘅貼紙啦，都係因為新嘅一年開始啦，咁就會整新嘅 notebook 啦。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張咧係幫你黐喺啲背囊啊、手袋啊，或者係水樽啊、衫啊上面嘅嗰一啲嘅黏帽紙啦。咁佢哋可以寫個名，然後佢上面係有個膠套喺度嘅，大家如果望清楚啲嘅話，咁就可以cover 翻個名咁樣啦。咁個小朋友都可以用啦。咁再嚟呢個就係 tea time 嘅貼紙啦，我好中意黐一啲休閒嘅貼紙喺自己個本 notebook 上面，因為我知自己有幾忙，即係睇到呢啲咧就會感覺個心情再有少少放鬆咁樣。咁然後呢個係兔底嘅，咁佢都會有狗款同埋貓款啦，但貓款我覺得太常見啦，所以我揀咗兔仔啦。咁呢度咧就會呢兩張我覺得再有質感啲嘅，因為佢嗰個貼紙個痕都冇咁明顯啦，係啦，咁就可以黐翻喺啲簿嗰度咧，有少少文青嘅 feel 咁樣啦。咁再嚟咧，呢一個咧就係轉印貼嚟嘅，咁你可以轉印翻喺啲深色或者黑色簿上面嘅，咁就會再靚啲嘅。咁再嚟會有一啲可以黐喺玻璃啊或者瓷磚上面嘅，咁呢度有個呢個係 Mopsan 啦，跟住呢個 Mopsan 嘅鯊魚啦。咁再嚟兩張折扣位，呢個都可以黐喺車上面嗰啲玻璃嗰度嘅，非常之 Q 啦。咁再嚟會有幾份嘅呢個花露夾啦，呢個 Mopsan 嘅開口扣，咁呢個都係，咁就兩個唔同 color 啦。咁再嚟呢個就係多有5個份量嘅，呢個就係頭先都係同一個系列嘅 Mopsan 啦。咁再呢個係嗰個咩北海道唔知咩料嘅啫，最近好 hit 噶嘛，咁佢都出咗一個花露夾咁樣啦。OK， 再嚟咧都係呢個咧就多用途嘅一個都係書籤嚟嘅。呢個好似直接打開咁。咁佢呢個咧有幾種用法嘅，都可以俾翻老人家去使用啦。佢呢度有個放大鏡，係啦，咁個可以放大2倍左右啦。咁你可以睇書，有啲字好細嘅書咧，你可以我哋放大佢啦。咁另外佢上面有一啲嘅間尺嘅刻度啦，太反光係啦。咁跟住又可以當書籤咁樣，即係一物三用咁樣。我覺得呢個就最實用嘅。咁再嚟啦，有一啲都係花露夾啊、文字夾咁樣啦。咁呢個就有個 Chikawai 嘅鐵盒啦。咁佢有好多款嘅，呢個係其中一個嘅款，咁我就揀咗佢翻嚟。咁再嚟呢度有都係Chikawai嘅鐵盒啦，咁旅行鐵盒嚟嘅。咁入面咧，其實佢就淨係得呢一個咁少嘅黏帽紙啦，都係咁就冇咁抵嘅啦。我睇中佢嗰個盒咧，可以我哋放一啲好迷你嘅文具咁樣啦。佢呢個係信紙嚟嘅，好似係寫一啲幾張紙幾個字咁樣，跟住就可以寫一啲嘅心情貼，跟住送俾人啊咁樣咯，幾好，都幾 Q 佢。咁再嚟咧會有 Mopsan 嘅，都係黏帽紙，咁佢就呢個係有黐力嘅。其實我比較常用有黐力嘅，因為其他嗰啲冇黐力咧，感覺上寫唔知我唔知黐喺邊好嘅，咁又懶得攞嗰啲膠紙啊等等去黐啦。咁就都係一個有4款啦。咁呢個就細張啲嘅，比起頭先嗰啲黏帽紙。咁呢個就係沙沙嘅，都十分之 Q。咁兩個都好細盒啦，咁所以就可以收埋喺呢度入面，咁就比較唔會整唔見啦。咁再嚟就係工具，呢度仲有。呢個網上面見到好多人去拍片用佢，咁就係攞嚟轉印啊。但其實係真係個玩嘅多過係會用咯。因為你如果要間仔呢啲，你揀一啲有間仔嘅黏帽紙，其實已經 OK 㗎嘛。OK，咁佢就係話，咁我攞翻頭先呢個黏帽紙，應該會
啱身啲嘅。我試下用返呢個白色㗎啦。佢就係話咧，攞起佢先。OK。哦，我驚佢呢個係容易乾。其實都係，你要揀返啱啱好啱 size 先至可以印落去。OK，我哋試下。我應該會印得唔係咁好。都唔錯，印咗出嚟係幾靚嘅，都好清晰啲印，唔錯唔錯。墨水上面嚟講係十分之好嘅。咁跟住佢話保存嘅時候就對返呢個吸蓋。好，哎呀，哦，呢兩邊係咪可以開㗎？應該唔得，應該就係咁樣保存。保存就係咁樣吸到有少少虛掩咁樣嘅。OK， 都好玩，好好玩。OK， 咁跟住咧，佢有好幾款嘅，我揀咗都係有格仔線呢個，就方便可以寫嘢啦。咁再嚟呢一個啦，就係戒刀加呢塊板，咁就10乘15長嘅，咁就方便咧，即係成日戒嘢嗰陣時咧，一唔小心就會戒埋下面張台啊之類咁樣。咁有塊板墊住咧，都會好好多嘅。咁以前嗰啲板咧都係好大張啦，咁所以依家有呢個迷你嘅板仔咧，都會方便啲。咁佢有一個粉藍色同埋一個粉紅色啦，咁我都好多粉藍色嘅，所以就揀翻一個係粉紅色嘅，係啦。咁佢都有格仔可以對翻啦。如果你要剪裁一啲好精準嘅嘢嘅時候，咁但係佢呢個有少少緊，應該都好嘅，就方便你費事成日唔小心戒多咗咁樣，係都好方便，個質感都十分之好。咁跟住咧我本身咧買呢個筆套，諗住佢兩邊好似係硬喎，點知買翻嚟之後先發覺原來佢唔係硬身嘅，佢係一個兩邊只係入面有個保護套咁樣，係將佢間起嚟好似硬咁樣。我本身想一款硬嘅，我費事壓爛咗入面嗰啲筆啊或者用具咁樣，咁結果原來佢係一個完成咁，是但啦冇所謂，咁照用啦。咁佢呢個咧有個好處，但係佢有分幾個隔層啦，咁你可以攝一啲嘅工具啊、薄身，譬如呢啲攝呢個戒刀咁樣都好方便啦。咁另外呢度有個係可以攝一啲嘅 notes 啦，各樣都可以嘅。咁再嚟啦，呢個就係打窿機，係啦，依家啲打窿機越出越細，十分之好。咁呢個咧就係睇下先，我攞翻頭先嗰張紙，我嘗試下，譬如呢一張啦。哦，佢原來呢個打窿係有個箭嘴喺度嘅，有個圖形，佢呢度對翻係啦。係箭嘴圖形嚟，佢應該有一啲係圓形嘅，放翻傳統少少嘅。咁呢個係粉紅嘅系列啦。咁然後就試一次先，我覺得都好方便去印嘅，同埋你可以帶翻學校用咧，唔使以前咧一大部機咧好麻煩。我試下如果打厚身嘅紙得唔得先？有少少棘，但係都打到嘅，都 OK。咁然後最大咧就係5張紙嘅厚度啦，即係正常5張紙嘅厚度。我試下咁樣。兩格嘅先睇下打唔打到，執都執唔到落去，所以佢最大咧就係5張嘅。咁以前大機嗰啲咧，可能10張20張都打到啦。咁佢呢個5張，我覺得都夠用噶啦。同埋依家咧，我睇下佢可唔可以，佢應該打完係唔會有嗰個紙飛出嚟，即係唔會有啲一點窿窿咧。佢應該就直接係將你嗰張紙咧嗰個扣咧壓咗落去，咁所以就唔需要抌垃圾。係啦，佢呢度將佢壓咗落去咧。咁你就唔會有額外嘅紙碎飛晒出嚟，跟住你要自己係咁喺度清，係咁喺度抹。我以前做學生嗰陣時真係好討厭呢啲嘅打窿機咧，又係要我哋自己打嗰啲碌屎，哇煩死人！依家有呢啲真係哇超級方便，仲要好 Q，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好多唔同嘅圖案，又輕身。你做啲出咪好啦。咁呢度咧就會有一支係有閃粉嘅一個 highlighter， 我哋用下呢一張去試下。佢有好幾個 color 嘅。咁佢呢個就係兩層嘅效果啦。如果單層咧，單層就係咁樣嘅。我都想方便係可以睇到啲字嘅，因為佢有時你揀一個咁閃嘅，你梗係想去個範圍大啲噶啦。佢有其他唔同嘅顏色，有藍色、有粉紅色咁樣。佢有個淺粉紅我都想揀嘅，但係冇晒貨啦。咁其他顏色我覺得佢會更加啲字更加唔明顯咁樣。我嘗試一下，如果有啲有字嘅咧，可以俾我 test 一下。譬如下面呢個 mock 聲，我睇下。OK，
我揩咗幾下咧，其實佢個字都明顯嘅，有透翻出嚟，咁十分之好啦，唔會遮到個字，同埋又好靚，好似閃閃亮亮咁樣樣。佢呢個本身 show 出嚟話係白色嘅，佢呢個係叫色號係叫秋色，唔知乜乜啦。咁我見佢擺嗰陣時示意圖就係一個白色嘅，咁但係佢都係一個有少少偏銀色咁樣深銀色灰銀咁樣嘅 colour，有少少色差，但係都 so far OK 啊，同埋印上嚟啲字都可以容易睇。咁再嚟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啲依家成日都要買嘢啊、郵寄啊咁樣，上面有好多個人資料啦，咁都需要去遮佢先抌翻出去啦，費事俾人知道你嗰啲情報。咁呢一款咧，佢係新出嘅。咁我見到網上面其實佢仲有一款係上面就係呢一種嘅戒刀啦，咁另外一面就係呢個印啦，咁相對上會再方便少少啦。咁佢呢個就會係比較短身少少嘅。咁我哋嘗試都係攞翻呢一張嚟碌睇下先。都 OK，啲字好清晰，係啦，咁已經好好用啦，同埋好順手。以前舊嗰幾款咧，有時用下都抹乾或者好容易就唔夠點講咧，唔夠深色咁樣。佢呢個就啲墨水又好清晰嘅，十分之好。咁再嚟有一個呢個就係又係戒刀啦。咁佢呢一款咧個造型咧就有少少唔同嘅，佢係你可以當鎖匙扣啦。佢呢度有個窿仔俾你可以帶出街去用啦。另外就係佢可以我哋開嗰啲衫嗰啲條啊，跟住戒開呢啲戒刀咧，佢係因為圓柄咧比較唔會戒傷。如果譬如有一啲嘅袋啊或者衫比較唔會戒爛啦。咁再嚟就係可以我哋開信嘅。咁佢呢度有白色有黑色啦。咁我揀咗呢個灰藍色嘅，我覺得比較好睇啲。十分之迷你，我隻手指已經好細啦，佢同我手指公一樣咁大嘅啫，咁十分之輕啦。咁佢戒開信呢度咧，呢度就係開信嘅。咁然後呢一度咧，佢有個凹位啦，你可以用手指公將佢拉出嚟啦。咁呢度就係愛嚟開信嘅，我哋試下先，唔係開信，開嗰啲繩啊之類咁樣。試下用呢個，佢唔會話戒爛啲衫嘅，佢就係愛嚟戒開勾咁樣樣。咁我哋嘗試下用呢個。佢需要多少少力氣嘅，但係相對上就唔會戒爛一啲嘅纖維啦。多次，very good。咁我嘗試一下開信啦，呢度收翻埋先。哇，十分之好，開信係好輕易就可以開到啦，好過以前嗰啲咧開信刀咧，好容易戒爛戒尾咁樣嘅，同埋有陣時戒得深咧，可能嗰封信入面嗰封信字咧都戒爛埋。咁佢呢個咧係限定好個 size 係就係咁樣樣啦，同埋佢兩邊有夾住啦，方便你個信字咧唔會信封唔會歪嚟歪稱啊，歪咗或者戒爛咗咁樣。佢呢個設計十分之好，阿 Kelkin 俾大家睇下，係 Bandai 出嘅 Bandai， 十分之好。哇！呢個多功能勁正。推介大家去買個嚟用，有需要嘅話。好，咁今日嘅開箱咧，應該到呢度為止啦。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咧，sorry 啊，我仲有影未開。係啦，咁原來我哋最後咧仲有個壓軸嘅嘢開箱，就係 HC Store 嘅。咁佢係台灣嘅一個賣袋嘅一個品牌啦。我之前都有幫襯過，我覺得係算唔錯，好用嘅。咁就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啦。咁首先咧，我哋嚟睇下咧，呢個係我一開始買佢嘅，呢個叫做Eco-friendly 嘅一個海豚嘅孭袋啦，咁佢係好長好長，咁就方便可以執好多樣嘢啦。同埋咧，佢呢個扣咧，佢呢兩邊又可以合起啦，同埋佢呢個拉鏈咧，你可以將佢迷你化嘅。咁咧，我都用咗一段時間，所以你見我都有少少試用嘅痕跡啦。咁然後入面咧，佢仲可以放17寸嘅電腦啦，咁然後有一啲嘅格仔袋啦、文件啦，我嚟當孭書包返學都 OK 嘅。咁呢個仲有個鎖匙扣，十分之好用，我覺得係好方便啦。咁再嚟就係佢有條護帶啦。咁都係透氣同埋有承托力嘅，咁所以咧最近我有少少優惠點啦，我就買翻同佢同一個系列嘅袋仔。咁呢個就係佢嘅迷你嘅腰包啦。咁呢度咧，咁你都可以揀翻佢同款嘅，呢個就係佢 Eco-friendly 嘅呢個袋啦。咁然後後面有個扣啦，同埋佢呢個袋咧。都多嘢嘅，有啲你可以將佢扣翻一啲嘅公仔喺度啦，咁有條繩帶啦，
咁到呢度入面嘅空間咧，我覺得都 OK 嘅，佢再迷你少少，咁大概係我一個手掌咁大嘅啫。咁我另外之前有買一個係腰包，可以做背囊都可以，我嚟做腰包嘅。咁嗰個就會再大少少，空間再大啲啦。但係呢個如果你係冇袋啲咩嘢，就係放一啲嘅貴重物品，其實都夠嘅。嗰時候放唔放到個手機先？係啦，都 OK 放到個手機，因為佢呢度係軟嘅咧，係你可以放多少少嘢都冇問題。咁佢呢度入面有兩個格啦，然後呢度前面咧，有個你可以攤開嘅格啦，咁呢度就會有少少嘅網袋啦。然後呢度咧有個再迷你啲嘅套，咁一共就1、2、3、4、5、6，有6層嘅。咁喺後面呢度都仲有個7層咁樣啦，有個扣喺度，咁另外再放嘢，所以其實佢都可以放到幾多你可能一啲嘅零零散散嘅嘢都可以擺到落去嘅，十分之好。咁同埋佢會俾埋一個保護套你啦，你唔用嗰陣時可以擺翻落去，然後做翻一個保護。咁然後咧，有一個咧，佢係贈品嚟嘅，買3送1啊，好似咁呢個就佢隨機送嘅，咁係 Good 娃娃啦，瓷娃娃嚟嘅。咁佢呢個咧就比較啱，可能男仔翻學咁樣啦。佢呢度前面有個開鈴。咁呢個包嘅容量就冇頭先嗰個咁多嘅，即係似係翻學嗰啲擺 A4 嘅書咁樣啦。咁呢度都係有扣啦，有個隱藏嘅格啦，然後有個保護套啦。跟住前面嘅構造其實差唔多嘅啫。咁然後後面呢度會有個隱藏嘅袋，你可以攞嚟放電話啊咁樣啦。咁另外呢兩邊咧就會有個可以俾你擺嗰啲飲品啊、紙巾啊咁樣隨機去使用嘅。咁再嚟咧，呢個係嗰個熊仔嘅鎖匙包零錢包嚟嘅，咁佢仲配埋一條繩咧，你可以攞嚟孭住出街都 OK。佢個繩嘅質感都十分之好，柔軟軟熟啦。呢個就熊大啦，然後可以擺少少錢啊用品喺度嘅，都好軟熟，我覺得算係大嘅佢呢個零錢包。咁另外呢度咧，佢都會配埋一個扣俾你啦。咁貨你咧譬如頭先嗰一啲嘅背囊咧，你可以將個零錢包扣喺入面，跟住擺喺個背囊入面都可以用嘅。咁諗得好周到，我覺得佢啲配件都好齊全啦。咁再嚟就係同一個系列嘅粉紅嘅袋啦，我發覺原來我冇粉紅色嘅袋可以襯。咁呢個咧就係飲呢個奶茶嘅系列啦 ，Lazy Fenty 嘅。咁佢呢個會有青蛙咁樣嘅。咁我整埋個配套咧，佢就有埋頭先又係類似一個包啦。佢呢個包會大過頭先北極熊嗰一款嘅。北極熊呢款會再迷你少少，睇到嗎？咁北極熊呢個咧，佢係個網套咧會再粗滑少少，可能因為佢話係用環保物料啦，咁但係用量上面我覺得係都唔錯嘅。咁再嚟呢一個咧，佢就有個好 Q 嘅功能，你可以撕開佢咧，做唔同嘅圖案嘅。佢入面咧都有其他嘅貼，有個青蛙噶啦，有個豬噶啦，咁可以隨你自己喜歡去換唔同嘅款啦，咁會有少少變化啦，即係for一啲人好容易貪心研究咧，咁就可以轉下款咁樣樣。咁呢度個格式層數其實係差唔多嘅，係啦。咁然後呢個係佢嘅背囊啦，咁對比翻佢個背囊大概係我諗25cm，有冇咧？睇下先，30cm 左右啦。咁呢個咧就差不多係18cm。咁30cm咧，佢個 size 我感覺就係可以放到iPad 係啊，咁就放唔到一啲比較長啲嘅 A4，可能都勉強少少嘅。係頭先黑色嗰個會再大啲，咁呢個就真係偏迷你包少少啦。咁佢都有個鎖匙扣贈送翻俾你啦。呢度前面可以擺一啲嘅小嘅物品啦，咁兩邊咧都可以擺佢呢個係有個彈性嘅繩喺度嘅，咁你可以放一啲嘅樽啦。然後呢度咧，佢一樣可以成個打開咧。咁入面就會有好多個格數，1個、2個、3個、4個，有4個格層。咁然後呢度咧都有個係，就可以放一啲需要透氣嘅嘢，淋滲嘢喺入面啦。咁再嚟呢度啦，呢度入面都可以俾你再放，你可能中意出面放樽嘅，你可以入面呢度放樽都得嘅。咁然後攤翻開，個深度都 OK。然後咧，佢呢度後面就冇嗰個俾你放 iPad 嗰啲嘅套咧。咁 iPad 我 suppose 佢應該放你係可能放呢個位置，咁個保護程度就會低少少，但係佢就會再輕便啲啦。同埋佢呢度後面呢個繩咧係可以扣喺嗰啲行李箱上面啦，咁可以方便你去出門口咁樣去使用嘅。另外佢呢個都係一個網布嘅一個透氣支撐型嘅背囊啦，咁十分之超好，推介大家去使用。佢呢個質感就會滑啲嘅，係啦。咁我都好中意呢個牌子。
咁都推介大家可以去幫襯去試用翻。如果你唔想 Made in China 咁樣樣，我睇佢咩 Made in China 先。O.K. 佢冇寫咁anyway，如果大家唔想幫襯啲內地品牌啦，咁可以揀翻呢個台灣品牌，或者幫襯翻我哋香港品牌。但係香港品牌咧，我覺得相對上嚟講係好難做到去平價嘅，始終即係租嗰啲地方又貴，即係租倉又好，你唔開鋪頭，你就係租個廠都可能貴，跟人工又貴咁樣，跟住啲產品物料嗰陣時，你可能都人手啊之類咁樣，就其實都係香港品牌相對上係貴。如果你想平少少，我覺得可以揀下泰國啊或者台灣嘅品牌啦。咁今日嘅開箱就嚟到呢度為止啦，中意嘅話歡迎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嘅。廣東寶寶，我哋下次再見，拜拜。보노보보 쉐어링